細佬俾人殺，俾嗰隻鬼殺咗啊！跟住之後呢度就係嗰個 crime scene 啦，我哋一定要 solve 呢一個 case， 唔知邊個殺咗佢，所以我哋我哋就揾啊你。嗰個係咪呢個鬼啊我真受咗。 ？Oh my god！ 肯定係我細佬啊！咪喺度，佢好驚啊！我都唔想知有冇。我都唔想喐啊！喂啊，周段識飛啊！喂，周段係大家，我頭先食完麥當勞咧，好彩咧，我帶咗呢一個袋。我記得啲人話咧，咦？啲人話咩啊？我唔記得咗啊，弊啦！咦，我揾到呢個，睇下先。佢話唔望佢嘅話，哦，我知啦！大家，如果唔望佢嘅話，佢就唔會追我。即係如果我帶咗一個呢一個麥當勞包裝落去咧，佢就唔會追我哋啊，係咪啊，大家？你哋覺唔覺得？好，我哋試下睇邊。Oh no！ 我唔覺得我可以擺住先啦。過嚟啊！過嚟！冇望佢。大叫啊！走啊！唔好啊！我入邊啊！周震宇，你冇事啊？我頭先自定先啦。吓？頭先唔係啊嘛 ？No！ 你前面都俾人捉。邊個整啊？我好嬲啊！大家係邊個整啊？你哋覺得？嬲啦！我真係。係邊個？係邊個？我一定要去揾佢啊！周俊宇，邊個整啊？真嬲啊！好，開咗門啦，而家開門先。拆咗啊 OK，let's go。池成軒死咗，好嬲！咦？我試下帶先。你走咗去邊啊 Yes， 我帶頂帽落去嗰度啦。Yes， 搞掂啦！你。咦？我可以帶佢㗎喎，我試下帶佢先。跟住我行啊！佢戴頂帽啦，大家，我哋終於搞掂啦！我哋睇下要點樣救池定軒，同埋細佬。喺佢肚掹翻出去。周俊宇，我哋過嚟啦！嚟緊啊！閂門，大家。好啦，我哋要揾下點樣救池成軒啊，同埋細佬嚟啦。睇下先。好啦，未揾到嗰張紙啊！未知道點樣揾池成軒住，所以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